大家好，今集就介紹兩副牌，咁兩副牌都同一個嘅意思嘅，咁就係日本嘅新東京鐵塔啦，叫做日本晴空塔。咁佢嗰個英文名其實日文都你都咁讀噶啦，就係 Tokyo Sky Tree。咁兩副牌嚟嘅，咁呢兩副牌都係 Ansky 出嘅，咁就係一段時間啦。咁佢係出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嘅紀念牌嚟嘅，呢個就，但係好得意嘅呢副牌。咁而家開盒俾大家睇。好，而家開盒，咁先開呢個先啦，因為呢個會多啲嘢講啊。好，開呢個先。咁呢個咧就係你見唔見到有個塔形嘅牌嚟嘅，咁後邊就咁樣嘅，咁方便啲啦。我哋喺呢邊開啦，會喺呢邊開，咁攞佢出嚟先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其實佢個切角咧好特殊嘅，有冇？好，揼晒出嚟。好，咁佢個切角就係用一個嘅塔形嘅設計嚟嘅。OK，Sky Tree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兩隻 Joker。OK，呢個可以講快啲，因為其實而家佢入邊咧唔係話好多特別嘢要講嘅。咁你見到呢啲排列咧8啊呢啲副牌係嚟到已經亂咗噶啦，因為都唔係全新嘅。OK，呢啲就冇，連啲積女傾都唔會有一啲嘅公仔啊人物嗰啲都唔會有嘅，所以呢啲就可以快少少講啦，可以。睇下隻 Ace 啦，不如去睇下有冇啲特別嘢嘅要講啦。都仲未見到個 Ace 喎，喺度嗱。葵扇，連個葵扇最基本佢有個大葵扇都冇介紹到嘅，呢個係，所以呢個係特別介紹就係佢嗰個切角啦。雖然你見到好似佢個晴空塔，但係你諗下佢嗰個要嗰個雜誌都要集到落去咧，其實都佢一定要訂做呢把刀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切唔到呢啲位嘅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講另外一個，好快脆呢個，好。呢個多嘢講啊！呢個好玩，呢個後邊係咁樣嘅，見唔見到個圖喺度，同埋呢個牌啦。好啦，咁攞佢出嚟先。好啦，有個圖嘅，一陣間話俾你聽點樣用嘅。因為嗰陣時我都要研究呢副牌點樣嘅時候，我都睇過係好好玩嘅呢副嘢。好啦，呢兩張唔係捉卡，呢兩張先係捉卡。OK。呢個係葵扇煙啦，我哋喺度睇啦。OK， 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佢 Jack Queen King 咧，其實就會係一啲嘅晴空塔佢嗰個嘅，即係周圍影嘅景象嚟嘅。OK， 咁呢個係梅花啦。OK， 一樣嘅呢個，佢都係一樣嘅。好。兩隻捉卡，而呢個咧就係紅色嘅，頭先我哋呢個係黑色嘅 ，OK， 呢個係紅色嘅。好啦，都係一樣，都係嗰3張圖。因為以前嘅技術就唔好似而家咁咧，要張做到唔同嘅。咁嗰陣時技術就係佢一個公母咧，咁印晒，咁最多就係改下呢啲顏色咁樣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嗰個牌。好啦，呢兩張係乜嘢咧？呢兩張係要剪出嚟嘅，咁你剪咗出嚟咧就係你可以對接咗佢，就有個人仔咁樣嘅。咁原來係咩咧？就對應翻佢呢張嘅圖。呢張嘅圖係乜嘢咧？就一個好大嘅地圖嚟嘅。好啦，咁原來係咩咧？就係一個嘅遊戲嚟嘅，就係玩呢個，即係你個棋擺到，跟住就行幾多步咁去到邊度，跟住去到個 Sky Tree 就係嗰個終點咁樣嘅。咁應該係個起點喺邊先？嗱，呢啲就寫到明啦。呢啲停幾多罰幾多咁樣，你就有寫嘅，即係踩咗呢啲可能獎啊，可能罰啊呢啲咁樣嘅。咁喺先個起點，真係唔知個起點喺邊喎。算啦，唔睇啦個起點。好啦，咁有呢個，而家有個棋，
有個棋盤，副牌有咩用咧？原來我話俾你，副牌點解有意思講嘅？見唔見到佢個角落？呢邊係啤牌，呢邊個角落係個色仔嚟嘅。5、4、3、2、1，跟住有6。原來係咩咧？就係你玩嘅時候咁啊，擲起，呢個6點，跟住呢個2點，就係當色仔用嘅，就唔需要你自己去揾個色仔去玩嘅。即係呢副牌，一副牌有幾個嘅功能嘅，呢個就所以呢個幾有意思，我覺得，所以可以介紹下嘅。好，我覺得有2副牌。咁呢2副牌咧，如果你去晴空塔，其實係仲有得買嘅。咁啊，佢之前有副開葉嘅咧，就仲未揾到。佢開葉嗰副直頭砌到一個嘅連環圖出嚟添嘅。所以其實佢做嘅設計基本上係都幾跟翻日本佢啲啤牌個設計啦。佢除咗佢嗰個多元化嘅設計之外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內裏邊你要睇先知道佢嘅內容嘅。好似呢個牌咁，我唔講，你唔知道佢嗰個原來真係本身有一個棋嚟嘅。咁同埋佢嗰個邊其實係個色仔，呢個就係我比較好特別，我想要介紹呢副牌嘅。咁啊，再揾到得意嘅牌，再介紹俾大家。多謝晒，拜拜。